我問你條底褲係邊個㗎？邊個㗎？邊個㗎？我就問緊你邊個？條底褲喺個篋度抄出嚟嘅，你話條底褲係邊個㗎？我點知邊個等來啊？唔關我事㗎。唔關你事，關邊個事啊？我點知係邊個啫？我點知邊個等落去㗎？你唔好講大話，你係咪去滾嚟？我去滾，我滾咩啊？我去做嘢啊嘛，做正經事我滾咩啊？我問你最後一次啊，你係咪去滾啊？總之我冇滾到啦。好，我信你一次咁多，呢次算數咋？大都幾個大個？做咩將條底褲執落我皮夾度？做乜嘢事？我冇啊！冇點解我皮夾多條底褲？我唔知啊，唔係我冇啊！冇？你知道我有老婆，你知道我唔會同我老婆離婚，點解要將條底褲執落我皮夾度？點解？我冇啊，唔係我。兩個人喺埋一齊開心咪得咯？你做咩咁樣玩嘢啊？我冇啊，唔係我啊，唔係我啊，冇啊！唔係你，唔係你，再嚟睇下，再嚟睇下，唔係啊！再嚟睇下，再嚟，黐線咩你？再嚟睇下，做咩